係，大家見到呢個景觀咧，係咪覺得好熟悉咧？但係我今日咧唔係帶你去睇個新樓盤喎，係帶你睇新樓盤隔離嘅德寶花園啊！咁啊，一個393尺嘅兩房單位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去望下。一入到嚟呢個單位咧，你感覺到咧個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啊！咁啊，尤其個廳啦就好大啦，跟住咧每一個空間咧都有窗嘅，咁啊令到個透光度咧就非常之高，空氣非常之流通。係咁呢個廚房咧望落去咧都好企理㗎，啲櫥櫃都，仲有呢個窗口咧都幾大。咁如果你煮飯嗰陣時啊，都唔會咁悶啦，望住個景觀。咁最後睇埋呢間房啦，咁啊空間感都好大嘅，咁啊同埋佢有對流窗啦，嗰個透光度都好高㗎。係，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呢？嗱，如果你哋想要更多嘅一手、二手嘅相關資訊呢，就可以聯絡我阿 Ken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